今日同大家介紹係一個喺蘇格蘭食海鮮嘅好地方。咁而家已經揸咗個幾鐘㗎啦，全程應該要3個鐘先到。揸到中途咧，見到呢度風景好靚啊，都忍唔住停車睇一睇風景同埋影下相啊。今日揸咁遠，主要係為咗要食海鮮嘅。呢度已經到達咗個目的地啦。大家知唔知道應該泊車喺邊度可以去食嘢呢？泊低咗架車，大約行10分鐘左右呢，咁就可以去到呢間海鮮店㗎啦。咁大家見到好多唔同嘅選擇啦。咁我就揀咗呢一啲嘅拆咗肉嘅麵包蟹啦、龍蝦啦，仲有生蠔。食完嘢之後呢，就沿路行下啲商店啦。咁見到有啲鋪頭都會入去睇下入邊啲嘢嘅。咁呢一間呢，就賣酒嘅，咁佢都好 grand 啊，咁可以坐喺度試酒嘅。蘇格蘭啲空氣咧真係好舒服，好清新啊！咁一路行咧到影下相咧，已經好快過㗎啦啲時間。嚟得呢度食海鮮咧，就一定要上去上邊密海甲塔打下卡啦。離遠睇已經覺得好靚㗎啦。咁有好多人係行山行上去嘅，咁我就有少少覺得有啲遠，不如就自己揸車上去啦。咁沿途咧揸上去大約係5分鐘到就到啦。大家有冇嚟過呢度食海鮮同埋上嚟呢度影相呢？風景真係唔錯㗎。大家如果想嚟食海鮮嘅話呢，著名嘅小綠屋呢，就係11月至到3月係會因為天氣而停業嘅，而其他嘅餐廳就係照常營業。如果大家想知道更加多嘅資訊呢，可以留言我 PM 我知道嘅資料俾你。希望我今日介紹嘅資訊啱你睇啦。拜拜。